哇！今日係2025年12月啦，咁我諗好多人都冇再睇過報紙咯，呢份報紙係我相信大家喺呢個火災事件嘅話呢，大家都已經有一個禮拜時間係好深刻啦。但係我哋而家真係要跳出呢一個唔開心嘅時間。好彩我今日邀請到我哋其中一個新嘅會員啦 ，Anna 黃小姐係咪啊？佢有咩好嘢帶俾我哋呢？就係佢啱啱有一個新嘅研發，同埋又有一個好消息，原來佢今日係已經攞到政府嘅資助，佢攞呢個專利嘅一個小息嘅分定啦，係咪啊？嗱，咁我事不宜遲，我將今日嘅最重要嘅信息帶俾觀眾嘅話，由Anna 去講解俾大家聽啊 ！Anna 你好，係你好啊，威文。嗱，好開心喎，聽到你攞到個專利之後，然後有一個自己嘅研發嘅一個 Apps 就係製造咗出嚟啦嚇。可唔可以解釋下你個 Apps 係咩 Apps 咧？哦，其實咧我個 Apps 咧主要係幫人咧係做一啲情緒管理，同埋咧係我哋咁講啦，係一個情緒管理嘅可承傳嘅生命檔案。咁即係話咧，我哋用呢個 app 嘅時候咧，我哋唔單止我哋係記錄一啲我哋嘅生平生活點滴，同埋咧我哋都可以記錄翻、回顧翻我哋過往年輕嘅時候嘅一啲嘅人生嘅軌跡。咁記錄呢啲事嘅時候咧，就我哋可以將呢個全個嘅檔案咧，第日咧就可以傳承俾我哋嘅後人。咁呢個係一個最基本嘅，但係因為為咗係一個全人嘅精神嘅記錄啊，咁所以咧我哋喺個 post 即係每一個嘅嗰個用戶去記錄嗰啲事件嘅時候咧，其實咧都會咧有一個情緒指數嘅，有一個心情指數。譬如好似今日阿威文嚟即係同我傾偈喎，我叫做一個好榮幸可以得到香港發明創新總會嘅邀請嘅訪問喎，哇！對我嚟講呢件事好開心，咁咧我嘅心情指數咧，哇爆燈10個爆燈咁樣，咁呢啲事咧我就會記低啦，記低咗之後咧，就會變成一點喺一個生命線嗰度咧就顯示出嚟。咁我今日好開心啦，但係1個禮拜之前咧我就好悲傷，好抽心。點解我會咁難過咧？其實我諗威文你都有咁難過啦，因為1個禮拜前咧，我收到個信息，我唔係第一手，我都成6點幾我先收到個信息，係話咧，哇！大埔宏福苑5級大火災難。我再真係去細心去睇呢個新聞嘅時候咧，簡直震驚，即係好傷心，好傷心。因為我睇完之後咧，喂我當時雖然聽到話10幾個人離世，但我個心已經喺度諗，嚟緊一定唔止呢個數目，一定好多人離世。咁唔單止離世啦，仲有好明顯嘅好多人係無家可歸。咁我就將呢個記錄咧記錄翻響我嘅應用度，就係 Deepsoul 度啦。咁而呢度咧，我嘅當時嘅心情咧就係-10分。咁你諗下啦，一個正10分，一個負10分，哇幾大差距！咁呢啲記錄咧，呢啲心情嘅指數咧，就會連結成一個生命線，喺 Deepsoul 度完全睇到，哇！你嗰個心情嗰個起伏，上上落落咁樣。咁呢個有咩好處咧？呢個好處咧就係我哋做記錄呢下咧，其實就已經係情緒嘅舒緩同埋解。喺心理學上面嚟講咧，呢個就係叫做一個記錄嘅紓解嚟嘅。咁我哋已經做咗第一步去紓解呢個情緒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會喺呢一個生命線嗰度咧，就會alert到我哋其實原來我大部分時間都唔開心喎。咁呢個就好有問題喎。咁呢一樣嘢咧就可以咧提醒自己，我做咩成日咁唔開心咧？咁喺嗰個生命線嘅每一點咧，我哋撳翻落去咧，其實就會睇得翻嗰件事。呢個科技就係幫到手啦。
咁我就睇得翻，咦嗰件係咩事令到我咁唔開心？我再睇翻，咦原來10件事有9件事都係因為呢啲情況唔開心。咁我可能就係對我一個好大嘅提醒，會唔會我對呢啲事嘅反應有啲問題呢？咁樣 OK。咁如果我長期係咁嘅時候，可能我需要接受一個情緒嘅治療。咁如果我接受情緒嘅治療嘅時候呢，咁呢啲資料就可以直接交俾我哋嘅情緒輔導員、心理輔導員。咁佢就可以 trace 翻，咦你呢個唔使慢慢問你喎，就已經知道你其實你遇到啲咩問題或者遇到咩事。我哋咧都會同一啲心理輔導專家，佢哋係連結啦去做呢件事。咁另外咧除咗我哋可以有個生命線係完全 picture 到睇到呢一樣嘢之外咧，睇到我哋嗰個情緒線情緒生命線嘅起伏之外咧，我哋咧係仲可以咧響記錄一啲唔開心所有負面情緒嘅時候，我會有一個 Soli 嘅 AI 我哋叫 AI 密友，佢個名叫 Soli。咁咧佢就會咧係 feedback 翻俾你，俾你一個最起碼嘅情緒嘅支援。咁我哋知道啦，有好多人咧，其實咧佢哋係冇傾訴嘅對象。大家都有睇過少年日記啊？有嘛嚇？個小朋友好叻㗎啦，佢寫日記，但係佢寫完日記都冇出路。因為咧佢只係自己寫，自己諗。佢身邊認為可信嘅人、父母、老師，其實都幫佢唔到。所以我見到呢事咧，我好深刻。呢個亦都係令到引發我去做呢個 app 嘅原因嚟嘅。咁好啦，嗰個 Soli 咧就俾一個我哋嘅 AI，俾一個最初步嘅情緒嘅支援俾佢，就話俾佢聽拍下佢膊頭 ，OK 㗎，你好叻㗎啦，你已經係做得非常好，我好明白你嘅唔開心嘅，你放心啦，如果你真係有咩唔舒服，你試下寫低佢，或者係去深呼吸啦，再唔係你揾專業人士同埋政府嘅熱線啦，你撳呢個掣就得㗎啦，我哋有個救生圈俾佢，佢一撳個救生圈就會直接彈咗去嗰個情緒支援熱線，有香港政府嘅。有20-30個呢啲熱線喺度，佢一撳個電話就直接接去，即係好似而家嘅情況，咪叫你打。咁另外咧，我哋仲有一個身心靈資料庫入面咧，如果佢哋係面對咁大嘅困惑嘅時候，我哋都有好多呢啲資訊，佢一撳入去就可以揾到相關嘅資訊，就幫到佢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點樣利用科技去幫啲人咧，去紓解呢個情緒。咁而喺佢呢個生命檔案入面咧，除咗佢嘅經歷之外咧，亦都包括咗呢個情緒嘅起伏。咁所以咧，對每一個用戶咧，都係一個非常好嘅。我哋唔限定嗰個年齡，因為無論小朋友、學生或者在工作者，我哋都知道好多人咧，其實唔係話真正有好多人可以傾訴到嘅。好老實講，就算屋企。係咪另一半就可以俾你好好嘅傾訴呢？父母仔女係咪就可以俾你傾訴到呢？大家心知肚明，即係有啲關係好好嘅，我唔排除。但係即係香港好忙碌，好多小家庭，甚至有啲家庭係分隔咗兩地移民或者咩都好。咁有一啲係照顧者啦，嗰啲照顧者即係有陣時欲哭無淚㗎嘛。咁佢就係攞住個 app 自己喺度講，語音都 OK 嘅，文字、語音、圖片、影像都可以。咁你就可以喺度申訴，即係講翻你有遇到咩問題，幾唔開心咁樣。咁呢個咧就係我想利用呢個科技係達到咧幫大部分普及嘅人，而唔係一個半個，係可以做到呢個情緒嘅紓解嘅功能。咁呢個係第一個目的啦。咁第二個目的咧就提醒啲人去做好一個生前嘅規劃。呢個亦都唔限定年紀嘅，即係我一講生前規劃咧，好多人可能就會覺得，喂，我都未到嗰個年紀，我有排先啦咁樣。其實唔係嘅，大家都知道，宏福苑呢次呢個 case， 我哋就知道。生命真係無常㗎，人生真係無常㗎，即係死亡同明日邊一樣嚟先，其實我哋真係講唔埋嘅。
咁所以咧，如果我哋響 Dipso 嘅 app 入面咧，你一打開生前規劃咧，其實佢入面就已經係俾咗好多個有系統地話俾你聽啊，你有啲咩嘢咧可以做定先，譬如為愛人間啦，你有啲咩遺囑啊、財產啊，你個手機 account 啊，想留俾邊個啊？你嘅保單想留俾邊個啊？各樣咧，你都可以預先記錄低。咁甚至你嘅葬禮嘅安排啦，你到底係想做中式、西式啊？基督教啊咩教啊？嗱，好似而家即係宏福苑呢個情況咁。其實我哋即係大家都好傷心、好難過。我哋只能夠就住在生嘅人嘅意願去幫死者辦理後事，但可能死者並唔係想咁樣做嘅。咁我哋冇辦法去接受啦。咁我哋當我哋有呢個準備嘅時候咧，咁其實對在生嘅人都係一件好事嚟嘅喎，因為佢唔需要糾結。其實阿媽係咪想咁㗎？其實我都唔知佢想點嘅喎，咁樣。咁如果我一早即係如果我知道佢係想點嘅，咁就已經好好多啦。咁又或者咧，我入面仲有一個叫做有話同你講嘅，就係一啲你平時想同人講，但係冇勇氣講嘅，譬如一啲道歉嘅説話啦。喂，其實我上次咁樣誤會咗威文，我成日都想同佢道歉，又死要面，又唔敢講。又或者我好想感激啲人。感激邊個，咁但係咧，即係好似我好想感激我個仔咁樣，咁我又死要面，又開唔到口，咁我可以寫低喺度，寫低咗之後咧，第日咧，我設定咗一個日期，設定咗日期之後咧，無論我在唔在生，呢啲説話都可以傳達俾佢。大家應該有睇過破地獄啦，其實破地獄咁多嘅遺憾。點樣引起嘅咧？就係冇及早做準備啊嘛！許冠文要寫定封信，都係要等死咗先俾。咁如果以呢啲所有嘅嘢都已經喺 Dipso 嘅 account 入面嘅時候，我哋唔需要周圍揾啊！好似一場火燒晒，好多人都話：哦，冇晒記憶，冇晒回憶，乜都冇晒。但係如果你一早將呢啲嘢記錄咗喺個 app 度嘅話咧，咁其實係唔會消失嘅，個實物消失咗，用戶嘅精神、靈魂或者佢嘅價值觀都喺度。好似好似呢個生前規劃咧，仲有一部分叫人生總結表。呢個人生總結表入面咧，就係俾用戶抒發話俾大家聽，其實佢做咗咁耐人，佢係想，佢覺得佢做人嘅意義係乜嘢？佢嘅核心價值係咩？佢嘅價值觀係點？佢領悟到啲乜嘢？咁呢啲咧就係我哋好多時咧會喺媒體咧都會睇到一啲咩心靈雞湯啊，教人點做人啊，我同意啲咩同意。其實每個人都有嘅。我相信 Raymond 你有一套，我都有一套。只不過咧我哋冇一個平台俾我哋記錄我哋嘅。咁呢啲嘢記錄咗之後嘅好處係咩咧？就係我哋可以將我哋呢一啲嘅價值觀有系統咁承傳俾我哋嘅下一代，或者我哋嘅摯愛因為我哋真係唔知死亡同明日邊日嚟先。萬一我離開咗，我嘅摯愛會知道，會再留翻俾屋企人咁樣。咁呢個咧，亦都係喺呢一個葬禮嘅時候咧，唔使俾人定義我哋嘅價值觀。即係咧，我哋好多時離開嘅時候咧，就係由在生嘅人去講你嘅生平啊嘛。其實我嘅生平，我想由我自己定義，我嘅價值觀由我自己定義咁樣咯。咁所以咧就都有呢一部分啦。咁如果仲有一個好重要嘅功能咧，就係有一個傳承人嘅設定，就係我頭先講咗咁多嘢啦，我有呢一個有曬我嘅人生嘅經歷、人生嘅軌跡，有曬我嗰個心路歷程，真正嘅心路歷程就係嗰個情緒指數有曬啦。咁我呢個生命檔案，我話要傳承俾我嘅下一代，咁我點樣做到呢？就係因為喺個 app 入面咧，我哋會有一個傳承人嘅設定嘅系統。咁只要咧你係喺呢一度設定咗嘅話，
對方係會知道你 touch wood 有一日唔喺度嘅時候，佢係有被授權係可以得到呢個 account 入面嘅檢閲權嘅。不過佢係咪能夠完全可以睇晒你所有嘅嘢咧？亦都唔係，因為你係有權選擇俾佢睇到啲乜嘢嘅。即係譬如我頭先講嘅，你可以淨係授權佢去做一個身後事嘅辦理，知道嗰啲嘢，但係佢未必授權去睇到你嘅秘密基地。咁咧呢個係可以你自己決定點樣去授權嘅。就好似你嘅遺產一樣，你唔一定要全部俾晒佢，你可以俾你想俾嘅嘢佢。咁呢個大概就係我個 app 嘅喺呢個發明或者科技上面咧，可以幫到大家嘅嘢。咁其實咧嚟緊咧，我哋仲有2大嘅功能係未做嘅。第一個咧就係個人探索。嗰個個人探索咧就係講再深入啲嘅咧，就係嗰個人係本身嘅先天嘅性格係點樣？我哋點樣知道一個人嘅先天性格係點呢？我哋譬如由 MBTI 啦、9型人格啦，甚至指紋分析啦、血液分析啦，呢一類好科學化嘅嘢，去了解到一個人嘅先天性係點樣嚟。呢啲咧係好多小朋友，唔係好多家長都想預先知道啲仔女係點，甚至在職嘅老闆都會想知嘅。咁另外咧，亦都有係一啲佢嘅理想啊，佢嘅夢想係啲乜嘢，都會可以設定同埋記錄喺呢度。咁不過呢個係下一個階段嘅事。咁我哋陸陸續續咧就會一路出，務求希望咧呢個可傳承嘅生命檔案咧係可以整體知道呢個人係點。我頭先講咗一個係先天性格。咁我哋一個成年人，我哋經歷咗咁多嘢，我哋都知道，除咗先天嘅性格，我哋有好多嘢係被後天影響嘅。譬如我哋接觸到啲咩人，我哋乜嘢人係我哋嘅偶像嚇，我哋睇過啲咩書，我哋嘅宗教係咩？嗱，呢個就係後天性格嘅形成嘅。咁呢個咧都會喺個 app 度咧係有呢一部分嘅嘢嘅，係啦。哇！真係聽你講呢幾分鐘嘅話，我又長咗好多知識啦嚇。或者我試下睇理唔理解你所講嘅嘢，我總結下。你呢個係一個用人工智能可以當為一個陪伴機械人咁樣嚇。我有陣時有啲心裏嘅説話，我身邊嘅人我唔知點同佢講，我可以喺呢個 app 裏邊嘅話咧，大套我自己嘅心聲，冇錯 exactly， 係啦，練習一下個膽量，然後先至再同翻身邊嘅人講又得。你講得啱啊！即係咧我個 app 入面咧有一個叫憂傷療癒間，又有一個叫我好嬲，有一個叫鬧爆人。咁好玩㗎！咁即係話有一個人我想鬧佢，我唔好面對面鬧佢，我喺個 app 度鬧下佢先。嗰啲粗口咧滿天飛晒。喂，我聽到呢個，我覺得一個好開心，因為而家我哋香港嗰個青少年讀書個壓力好大，好多小朋友都因為咁講唔到嘢俾家長聽，同啲朋輩講唔到嘢，同老師講唔到嘢，佢就嘣一聲就跳咗樓啦。唉，我真係冇錯啊！即係喂，咁呢啲唔係揾錢嘅人群嘅話，你個 Apps 係咪免費可以俾我哋用嘅？絕對係。哇，非常好。呢個係我嘅初心嚟嘅，即係我想做呢個 app 嘅時候，其實就係想俾呢一群人即係一啲嗱，好多人話你叫佢走出社區啦，去社區中心，多啲去社區中心啊，揾啲朋友話我哋知道，但係如果呢啲人會走出嘅，其實佢就唔會遇到呢啲事啦。明白。所以我正係想，哇！你又俾個 app 佢，咪即係叫佢韞住佢咁樣其實唔係嘅，我哋個 app 係鼓勵佢走出嚟。你頭先聽到我講啦，其實我係鼓勵佢走出嚟。不過佢未走出去之前，我哋要俾個渠道佢。明白。俾個渠道佢覺得有一個信任或者信心嘅地方去宣泄、去發泄佢嘅嘢。明白。然後
我哋再有 AI 嘅陪伴啦，AI 嘅鼓勵啦，再進一步，我哋始終都係揾翻真實嘅人去輔導佢。哇！所以今日我哋聽到人工智能喺呢一方面，心靈啊、精神呢方面，就係可以幫到我哋一個好好嘅一個推動力啦。係，我相信未來嘅發展，因為我哋而家都係一個初起步。係，其實我哋未來嘅發展咧，已經即係正如我頭先講，其實我已經有好多嘅藍圖喺入面。明白明白。即係會一步一步就係靠呢個科技咧去實現，所以我哋嘅願景咧係科技傳承永續心靈。非常好。係啦，我希望我哋會一路向前咁樣啦。好啊好啊好啊！咁嗱，我哋因為發明總會嘛，我哋既然知道呢啲都係一啲主要儲存資料嘅嘢嘅話咧，你嗰個容量可以容納幾多人可以擺佢嘅資料落去咧？哦，咁當然啦，呢一個咧，我哋而家嘅設定咧就係容許我哋會增加，因為咧我哋用雲端去做嘅。哦。咁雲端做咧，只要我哋需要嘅時候就可以擴張你嘅啦，所以係冇，即係可以咁講係無限制嘅。哇，非常好，非常好，好啊！哇，今日呢個話題，我相信大家都可以舒緩一下自己心內嘅一啲壓力喎。所以，我哋香港發明總會就係有呢啲咁好嘅會員，去幫我哋創造多啲新嘅環境、新嘅方向，令到我哋可以活學活用啦。多謝晒 Anna。我都好多謝香港發明創新總會咧，即係俾個機會我可以同大家分享我呢個理念係真嘅，即係好多謝 Raymond，多謝你，係多謝。